台面啦，佢會細啲，但係咧我哋都可以足以擺翻我哋一啲小電器啦，比如我哋電飯煲啊，或者煮水爐啊、咖啡機啊呢啲完全，我哋監理皇宮啊捉到佢啊，過嚟檢查下啊，入到。Hello 各位觀眾，跟住心水哥睇裝修，睇下啱唔啱心水啊！呢集視頻呢，就嚟到我哋木雲溪谷啦，一個港人朋友非常之中意嘅呢個屋苑同埋單位啦，呢個96平嘅啊，非常多業主會揀啦，無論精裝啊或者係兩套打雙連單位啊，都係96平嘅啊，呢個戶型呢，比較啱呢個港人朋友嘅啊。然之後咧，同大家介紹下呢套已經係接近咗呢個裝修收尾啦，而之後咧仲有軟裝未有進場嘅，係嘛？就因為呢套單位咧係一個毛坯開始裝噶啦，啊到現時嘅話已經硬裝基本上已經完成噶啦，啊我哋入戶嘅時候咧，我哋會做翻個鞋櫃啦，係嘛？我哋會做翻鞋櫃，啊呢個鞋櫃嘅位置啦，佢雖然唔大啊，但係咧佢都夠用嘅，啊上邊呢度可以分咗1、2、3、4、5。5個格啦，同埋下邊嘅話同樣可以擺拖鞋啦。呢度嘅話同各位講下，就係你哋交樓嘅時候咧，有個可視對講，可視對講硬裝完嘅時候咧，就可以喺呢個位置啦，裝呢個可視對講可以睇到樓下邊個揾你啊，同埋咧都可以開門啊，呢個安防同埋 call 呢個下邊嘅呢啲攝像頭自己可以睇到嘅。上面嘅話就係一啲儲物櫃啦，入戶嘅呢個位置同樣做咗一個入戶嘅一個吊頂啊，假天花做個筒燈喺度，然之後咧呢邊嘅話延伸就做咗一個餐邊櫃嘅位置啦，因為呢度講下風水嘅話，呢度會有個屏風作為一個遮擋，同樣啦都如果係直落做屏風嘅話，就嘥咗呢個位置嘅空間啦，同樣呢度會做翻一個儲物櫃。相當於一個 L 型嘅櫃啦，我哋會做翻拖筒方便呢個收納啦。平時有啲濕碎嘢，比如呢個買多嘅一啲生活用品啊，都可以放喺度嘅，係啦。然之後咧呢邊都開門，同樣啦呢度到時候咧都會有翻部管線機啦，預留咗呢個管線機，已經預留咗喺櫃下邊噶啦。呢度做呢個開放嘅層板啦，同樣一樣要做埋呢個燈光嘅呢個燈帶。包括上面做咗呢個玻璃嘅一個燈帶都會做嘅。呢個櫃佢相對於會比較高啲，係嘛？我哋鏡頭去拉遠啲比較高啲，因為咧佢整體呢個客餐廳係冇吊呢個假天花嘅，就唯獨嗰個風管機嘅位置吊咗一條呢個假天花，係為咗包部風管機入去啦，同埋咧呢度做咗呢個少少嘅點綴啦，做翻個一個吊燈嘅位置啦，係嘛？然之後咧我哋再睇翻呢個客廳嘅位置，係嘛？客廳嘅位置咧我哋就係業主嘅電視咧就唔掛牆，係擺台嘅，做咗一個矮嘅呢個電視櫃啦，然之後呢邊啦都做翻咗呢個儲物櫃啦，我哋延伸喺電視背景牆會做翻一個呢個儲物櫃，做咗整體一個 L 型嘅，係嘛？然之後咧呢度嘅話就係玻璃門嚟嘅，同樣啦都係可以做呢個燈帶做呢個燈帶嘅。呢邊嘅話業主睇到呢度業主比較中意飲茶啦，我哋港人業主呢個功夫茶機已經到達現場啦，呢度留咗呢個入水啦同埋去水嘅位置，加埋咗呢個地插嘅。呢度嘅話整體一個露台係封咗窗噶啦，作為一個封窗同樣睇出去都唔影響我哋睇出去嘅呢個景色啦，到時候撕咗膜搞埋清潔，出邊嘅話一個景色個 view 都係非常之 OK。同樣呢度都做咗一個儲物櫃嘅，做咗儲物櫃，呢個儲物空間非常之充足啦，然之後咧呢邊嘅話就放咗呢個洗衣機、烘乾機上下疊嘅兩部，上面嘅話做咗呢個智能嘅晾衣架啦，我哋可以叫電動遙控佢落嚟啦。同樣呢個洗衣機櫃呢個家政櫃上面咧都可以作為一個儲物嘅空間嘅，係嘛？我哋呢個係一個鋁太空鋁材質嘅一個櫃啦，然之後咧就入到嚟嘅話打個招呼呢個皇宮呢個我哋監理皇宮捉到佢過嚟檢查下，入到嚟嘅話我哋呢個廚房嘅位置嘅話係嘛？我哋都係一個直排嘅呢個櫥櫃啦，因為呢個另一單位呢邊咧毛坯嘅話，佢同樣呢邊都係要封窗嘅，所以呢個操作台面啦，佢會細啲，
但係咧我哋都可以足以擺翻我哋一啲小電器啦，比如我哋電飯煲啊，或者煮水爐啊、咖啡機啊呢啲完全係冇問題嘅。呢邊嘅話就係呢個煮食爐、抽油煙機啦，下邊嘅話做翻呢啲拖桶碗籃碗籃擺碗同埋咧呢度做咗一個細嘅呢個蒸焗爐嘅蒸焗爐，同埋咧呢度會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因為咧燃氣錶如果用燃氣嘅朋友咧就會遇到呢個問題啦，係嘛？我哋就呢度會有個燃氣錶喺度嘅，同埋咧呢度有個閥喺度係改唔到，我哋可以買過呢啲洞板到時候咧呢個裝上去整體就非常之美觀啦。呢邊嘅話就係一個升盤嘅位置啦，我哋呢個熱水器啦就會掛喺度嘅，然之後咧下邊嘅話就係一個飲水機、直飲水機、水龍頭啦，就係裝喺下邊嘅位置仲裝埋咗一個前置嘅，係嘛？我哋裝埋一個前置然之後咧上邊因為咧呢度係分段式業主考慮經常會煮嘢食啦我哋會裝翻兩個涼霸裝翻兩個涼霸就冇咁熱噶啦然之後咧整體一個客餐廳廚房入到嚟嘅話就係我哋呢個休息嘅空間啦，係嘛？我哋就會呢個房間嘅話就做咗比較多嘅呢個櫃啦，呢度因為呢度係露台延伸出去，封咗窗然之後咧做咗呢個書台啦做埋呢個儲物櫃啦嗰邊嘅話就係衣櫃嘅裝咗一個壁掛嘅呢個分體嘅冷氣機啦我哋可以着下燈呢個燈一般都係3個顏色嘅呢度有個問題咧就係因為呢個燈業主唔希望會壓喺個床上邊，所以咧就裝偏咗偏咗入戶呢邊嘅因為根據自己嘅生活習慣啦，係嘛，去進行一個改動嘅同埋咧呢個廁所位置啦，同樣都係裝咗浴霸都係智能嘅。小美開燈，好的，已打開照明就開咗燈啦，呢度完全係唔使話用手去撳嘅，係嘛？呢個我哋嘅一個洗手盤啦，歐派嘅洗手盤啦同樣啦都裝咗呢個趟門花灑嘅位置。呢度嘅話原先發展商都有預留一個壁龕嘅位置嘅，其實我哋可以買翻呢種不鏽鋼嘅我哋嵌入去整體美觀又好睇一個花灑位置，呢度一個沖涼企缸位都唔會話好逼仄然之後咧就再到我哋呢個細嘅房間啦，到時候業主嘅話都係作為一個書房啦因為咧都係作為一個書房用，呢度嘅話都係一個港人朋友上嚟退休生活嘅就希望可以住得舒適啲就唔會話擺咁多床因為基本上可能係兩公婆上嚟住啦然之後咧都係以書房為主練功房啦，到時候可以擺翻自己中意擺嘅嘢包括呢邊書房做咗書櫃，主人房呢邊嘅話同樣都係做咗好多櫃啦，我哋呢個飄窗同樣都做咗呢個飄窗櫃啦，我哋可以下邊係呢個收納同埋儲物嘅空間啦包括呢邊都係做咗櫃嘅，呢邊嘅話又做咗一個梳妝台啦，呢邊做咗衣櫃啦，呢邊嘅話就可以擺翻張米半嘅床啦因為咧考慮到呢個書台嘅位置，因為呢個房間如果你做咗呢個書櫃，你想擺米8嘅床，你就唔可以做咁長嘅一個梳妝台噶啦呢度就自己去考慮下，根據自己嘅呢個生活嘅需求去進行一個改動設計都係 OK 冇問題嘅，係嘛？整體呢個港人非常之中意嘅呢個96平啦，佢係2個廁所啦同埋咧呢個係主人房嘅呢個廁所，一樣可以做到洗手盆、馬桶呢個企缸位完全冇問題，裝埋浴霸都係 OK 冇問題嘅，係嘛？呢個單位啦整體一個裝修嘅風格就係咁樣，地面嘅話就係800×800嘅瓷磚通鋪，係嘛？裝修同樣啦都根據自己嘅生活習慣啦，係嘛？根據自己一啲預算啦，係嘛？豐儉由人嘅，係嘛？我哋每套單位裝出嚟嘅效果都唔一樣啦，睇自己需要做嘅咩項目。係嘛？呢套單位啦，整體一個裝修嘅過程中，係嘛？當然多少都有問題，都係深水哥經常講開嗰句，裝修嘅過程中係唔可能任何問題都冇，但係你一定要有解決問題嘅能力同埋態度，係嘛？我哋發現問題即時解決問題，係嘛？就唔會話拖喺度唔處理嘅，呢個係絕對不存在嘅歡迎各位港人粉絲監督
因為咧深水哥一直都喺度拍緊片啦希望就將呢個灣區惠州呢邊嘅一啲裝修嘅資訊啦，同埋咧唔同嘅裝修案例啊風格去分享翻俾我哋港人朋友，係嘛？主要係影嘅，基本上大部分都係港人朋友嘅一個裝修嘅單位啦，都希望喺呢啲單位入邊可以參照翻比較適合港人朋友居住嘅一啲生活習慣嘅裝修，好嘛？主要係以分享為主嘅，都歡迎大家貨比三家對比了解下因為咧每個公司嘅一個裝修嘅平台啦，係嘛，質素都唔一樣都係歡迎各位粉絲進行一個對比揾到一間啱心水嘅裝修公司呢集視頻咧呢個木雲溪谷呢個96平嘅單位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如果有買咗木雲溪谷或者近期想買嘅，都可以入線翻深水哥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攞翻啲資料參考對比下如果喺呢度仲睇緊嘅朋友同深水哥點翻個 like 支持一下，好嘛？咁今集視頻就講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